我哋今次咧就係住呢間 hotel，即係都 OK 嘅，都係每晚我哋係420蚊3人房，但係咧啲裝修感覺就比較舊式啲咯。咁佢呢度成條街咧都係呢啲酒店嘅。可以咧揀間靚啲嘅，不過我哋求其諗住住1晚半晚咧，所以我哋就住咗是但揾一間有3人房，因為唔係間間都有3人房，即係有張大床、1張單人床咯。咁對面就係沙灘啊！我哋咧最後2晚咧就係 book 咗呢間 hotel 喺海灘附近嘅。海灘對面嘅大堂好似好 grand 咁樣喎，呢間前面係 reception check in 先，開箱間酒店先，要入嚟廁所沖涼。跟住呢邊廁所，我哋訂呢個咧係3人房，係有1張大床加1張單人床。喺呢邊影翻過嚟先，1張大床加1張細床。酒店就舊啲啦，個裝修呢間近美溪沙灘嘅酒店，咁咧就叫 Paso Hotel 應該係。咁咧佢呢個餐廳就幾靚喎，向海嘅喎。我哋個房咧都有少少向海，但係唔係好360度全海景咁樣咯。呢度就望正海咯。都幾大嘅佢嗰個早餐，一陣間再出去睇下嗰個早餐有啲乜嘢先，影下有啲咩食先。首先呢度咧就係嘢飲啦，有越南咖啡、茶、果汁。跟住咧，呢度就有麵包區，生果區，跟住又係有湯粉同埋整雞蛋啊！呢個係雜肉嚟嘅，越南雜肉。跟住呢個咩啊？越南嗰啲嘢粉啊，米餅。跟住有番薯、烚蛋。跟住咧，炒蔬菜、腸仔。雞，呢個係魚蛋熱盤，呢個係 kimchi soup 白粥，炒麵、炒飯，跟住呢度就係沙律區。好似冇會安嗰間咁多嘢食，但係都 OK 嘅，都好多選擇。
早餐嚟講都算 OK 嘅，包埋嘅話，影張全相先。原來咧，我哋酒店個窗咧斜望，正望就喺呢度，斜望都可以望到沙灘嘅，同埋個海景嘅。呢個沙灘都好出名嘅，所以我哋一陣間都落去行下。我哋喺正對面嘅啫，個酒店。呢度咧就係酒店個泳池啦，我哋去睇下先。呢度係酒店頂層19樓，冇人遊啊！而家頭先係咪得你哋遊咋？冇人遊喎。佢啲泳池就唔大嘅，佢哋唔係 standard 嘅泳池嚟嘅。哦，呢個 BB 嘅泳池，天台泳池其實都幾靚嘅喎。佢出邊可以望到，沙灘嘅喎。睇呢度前啲咧係可以睇到個沙灘嘅，出邊嗰度都幾靚嘅。呢度就係泳池對面啊嘛，因為佢淨係零嘅啫，佢冇零點幾深啊？上邊係乜嘢嚟㗎？呢度上邊係 cafe，其實都係就係咁大㗎啦。哇，都幾曬咁樣嘅喎，一出到嚟唔記得搽太陽油添。gym 有 gym room， 得幾部儀器啫。就唔係對住海邊啦，今次係對住市景、城市景，都幾靚嘅。越南咧嘅唯一唔好處咧，就係咧啲車係唔會停俾你嘅，喺斑馬線前都唔會停俾你。過馬路真係好鬼煩咯。呢度咧對面就係我哋間酒店，同埋一辣都係酒店嚟㗎呢條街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沙灘咯。我哋而家就行出去沙灘嗰度啦。所以咧好近沙灘，同埋呢度係沙灘酒店咧，就喺呢邊咯。對面咧就係出名嘅美溪沙灘，全長好長嘅呢個沙灘，好似話係全世界唔知第幾多大嘅靚嘅沙灘。同埋咧，我哋喺英國咧，不過我哋喺香港都唔係成日去沙灘嘅，咁就，但係咧喺英國更加之冇機會見到沙灘同埋水咯，海水咯，海景啦。所以我哋嚟行下啦，行唔夠幾分鐘就見到沙灘啦。好耐未踩過沙啦。佢啲沙係出名幼嘅喎，話佢話全世界唔知第幾多沙灘嚟個，第幾多靚嘅沙灘嚟嘅喎，唔知第5定係第10以內嘅沙灘靚咯，同埋好長嘅佢呢個沙灘，而家都有好多浪喎，超熱添啦！你可以去。你除下鞋去踩下啲沙灘水咯，不過依家又要沖水，冇諗住喺度游嘅我哋。啲沙都熱喎，呢度真係熱嘅。你想下？你想去浸下腳啊？攞啲水，海水。
佢有啲水上活動玩㗎。頭先咪見到有人頭先咪見到有人玩嗰個，即係用船撐上去嗰個山啊，滑翔傘。你行下美溪沙灘，黃小姐好中意沙灘㗎，係咪啊？呢度好似冇嘢執喎，俾你執咗啦。咩嚟㗎？睇下咩嚟啊？哦，貝殼。但係我唔知，可能細嗰度有多啲嘢分。一望無際咁樣喎，呢個沙灘。而家都水退咗好多喎。跟住對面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啲酒店啦。嗱，睇下一大紮酒店㗎，不過全部都係即係唔係好大間咯，唔係 resort 嗰啲 feel 咯。爭在新定舊，我諗都差唔多價錢嘅，我記得其實都係400-500蚊啊，有啲貴啲就800蚊咁樣咯。不過我哋揀嗰間呢，就啲裝修我覺得老土啲啦，但係因為佢係有3人房，所以我哋就揀咗佢咯，都係400零蚊一晚，3人包早餐。黃小姐已經出咗去啦，想玩水啦佢。咦，另外呢，見到嗰個觀音像喎，放大睇唔睇到呢？佢哋嗰個觀音像喎，見到好似出名嘅明星嚟嘅。因為今次呢，我哋 hea 遊啦，唔想辛苦啦，所以呢就冇去到巴拿山咯。其實都想去巴拿山睇下嗰個佛手橋嘅，不過呢，一來又唔想辛苦啦，同埋其他淨係想睇佛手橋，對其他咩法國村啊嗰啲呢就冇乜興趣。同埋最大原因呢，我喺泰國嗰陣時呢，啱啱上2個禮拜去咗泰國嘛，咁呢就喺雪櫃呢跌咗支汽水落嚟，擺咗喺門嗰度側邊，咁呢就整到我隻腳趾腫咗，所以行路呢其實都唔係咁即係行路都痛咯，所以呢，今次都唔係去好多地方咯，所以主要都係 hea 下咁樣咯。所以呢，就費事去巴拿山，一來又咁熱啦，二來呢隻腳痛呢，又唔行到多路啦，因為去巴拿山又要行好多路，所以就冇特登去巴拿山咯。呢個都遺憾嘅，不過就下次啦，睇下下次有冇機會去巴拿山。總括嚟講呢，有人玩嗰個滑翔啊！滑翔嗰個傘啊，用船嘅，係咯，用快艇嘅，好似以前香港都有。頭先喺酒店都見到有人玩啊。咁好熱啊，而家都嚟到峴港呢，就覺得佢啲嘢係平嘅，真係嘢食係平嘅。去餐廳食嘢啦，但係食嚟食去都係嗰啲嘢啦。可能我哋冇特登去食法國餐啦。咁因為我諗住即係如果去法國食法國餐呢，我去法國食都近啊嘛。我哋又唔係住得遠，所以就冇特登去食法國餐。咁其他越南菜呢，就間間都係差唔多嘢啦，差唔多嘅菜式，咁都叫做抵食嘅。但係呢都好大浪啊而家，但係呢普遍嘅印象呢都係呢比較落後啲咯，啲嘢啊成，咁呢就好似以前10幾年前未發展嘅
中國咁樣咯。而家中國我冇好耐未去過，但係啲人話都好先進啊嘛。但係佢哋咧就尤其是會安啦、古城區咧就更加之落後啦。咁佢好多餐廳咧都係冇冷氣嘅，同埋又超級熱啦！而家暑假7月8月超級熱啦，30幾度啦，每日又冇冷氣喎，食嘢咧都唔係食得好舒服咯。咁即係大部分餐廳都係冇冷氣嘅咯，喺會安嗰度。咁喺峴港市中心就，我記得我哋初我哋唔係留咗好多日啫，喺會安留咗3-4日啊嘛。跟住我哋留咗3日2日就基本上2日喺峴港市中心，同埋今日喺峴港市中心咯。所以我哋反而留得喺峴港市中心嘅時間唔多。咁我印象中就有啲有冷氣咯，你去商場就有冷氣咯，但係有啲都係冇冷氣嘅，所以好辛苦咯。如果冇冷氣，咁交通啊，搭 Grab 都係好平啦，每次都係20零30蚊，最貴有啲就10幾蚊。我哋去到會安都係100蚊啫，成個鐘車程。咁仲有咩呢？但係悶啲咯，比較悶啲，因為佢同泰國比就比較悶啲咯。泰國就即係好接近香港啊嘛，因為咁佢始終都係落後，同埋唔係好多大商場。今日下晝會去個大商場睇下同唔同香港啦，但係佢啲嘢就係啦，啲款就落後啲啦，冇乜 update 嘢啦。咁食嘢咧係平，但係咧就比較單一啲啦。即係如果食越南菜嘅話，就係樣樣都係嗰啲啦，間間都係嗰啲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係食海鮮嘅，所以今日咧食海鮮就睇下平唔平啦，同埋有陣時都驚佢污糟咯啲嘢，咁都唔敢食街邊嘢啦。街邊嘅鋪頭就試過嘅，好彩冇事，因為喺泰國瀨過嘢之後都好驚。咁大致係咁啦，即係如果嚟玩3日2夜啊，5日4夜平平地機票係見識下係 OK 嘅，但係會唔會再嚟呢？就都未必啦。我都係會有時間，尤其是我而家咁遠啦，因為今年冇得去日本啫，驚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會揀翻去日本咯，學泰國啊呢啲都比較好啲咯。黃小姐喺度玩水，又有人玩滑翔傘啊！後邊嗰度，仲有值得一提嘅呢，就係越南呢嘅治安呢應該係安全嘅。我哋呢成日帶住個手機周圍揸住嚟行啊，睇嘢啊，揾路啊，同埋越南人呢係好有禮貌嘅，即係啲司機呢。就算大家唔識咧，語言溝通唔到咧，佢哋都會即係 say hello 啊，即係拜拜啊，即係好有禮貌、好親切咁樣笑啊，咁樣感覺到佢哋係真誠嘅。咁同埋佢哋即係治安係 OK 咯，比我想象中安全咯。峴港同埋會安呢度，我唔知其他啦。即係我哋揸住個手機周圍行啊、成啊咁樣，都冇人會即係話會驚搶啊嗰啲。初話驚咩電單車嗰啲搶咧，我哋即係行馬路成揸住好多電單車都冇話搶過咯，唔似港島咁樣咯。咁同埋啲人都好誠實咯，好似有一次我哋黃生咧真係漏咗個電話啊，去睇下漏咗個電話喺個台度，食完嘢喺間 cafe 嗰度，你都未行出門口咋，淨係我諗行咗10步到咋，個職員都要即刻 call 嗌佢攞翻啊個手機啦已經，所以都算係誠實嘅越南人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最唔中意個講價文化咯，個講價文化真係好唔中意咯，因為唔知佢幾多錢啊？問題係
即係就算佢開個價話殺佢一半，咁都唔知係你都唔知係買貴咗，都仲有冇買貴咯。其實佢可以分分鐘唔係講到一半㗎。好似我喺漢市場嗰啲攝石啦，即係留念嗰啲紀念品攝石，漢市場咧係2萬盾。咁收尾最後咧，我連埋其他嘢買咧，佢肯1萬盾賣俾我咁樣啦。咁其實即係3蚊至6蚊一個啦，其實唔貴嘅。咁但係去到匯安咧，一開已經5萬盾啦。咁已經係漢市場嘅1倍半啦。咁減一半咧，都係唔肯賣㗎。問佢25000肯唔肯賣？25000盾已經貴過漢市場原價嘅2萬盾，但係都係唔肯賣㗎。咁我唔知佢哋幾多錢肯買啦。第一，咁第二咧，喺漢市場嗰度咧，佢即係好多人都話去過嘅人都話你要殺價一半啦。但係咧，殺價一半咧，佢係唔蘇你㗎。我唔知佢係開個價係開得平咗啊，定係點樣啊？定係而家其實都已經係有個公價，定係點樣啊？佢係完全都唔蘇你咯，殺價一半，佢收埋啊，仲話拜拜添。可能我哋唔係韓國人啦，因為漢市場嗰啲韓國人可能買得多啲啦。咁最後佢係只係減到二千，係咯，2000-2000盾，其實真係好平。你1萬盾先3蚊啫嘛，你減個1000盾俾我，3毫子講嚟把鬼咩港幣，係咪先？所以都唔知啊，即係睇下你想唔想買咯。間間都係一樣㗎啦，爭在你有冇心機同埋時間去慢慢同佢間間咁樣去傾咯。同埋喺匯安就仲誇張添，匯安係旅遊城市嚟㗎嘛，咁佢開個價好似頭先嗰啲攝石咁樣，都已經開到貴市區倍半啦。咁咧佢有啲編織嗰啲袋啊，遲啲有影片可能影我買咗啲咩手信咧，我就影出嚟啦。嗰啲編織嗰啲袋都幾靚嘅，同埋其實原價都唔貴嘅。咁又係間間開價都唔同啦。差唔多每間都開成40萬一個嘅，咁圍起咧40萬一個，圍起都要120蚊個嘅。但係心目中呢啲袋喺香港買或者以前應該都唔使120蚊個，佢話係 handmade 嘅，手做嘅，係啲類似冷啊定咩咁樣編織成嘅袋啦，成網袋啦可以叫做。咁收尾有間又係傾一半價，就梗係唔蘇你啦，收埋啦，即係還價都冇嘅喎，唔會話還翻你價嘅喎。咁有啲咧就還價咧就還得好少咯，平得5000其實都係10幾蚊港幣，同埋唔知佢開幾價，根本就唔知其實個公價係幾多一個呢啲袋啊。如果你話100蚊計嘅，即係如果你話講緊100蚊，等於當30萬。如果係30萬盾係正常價嘅，咁你開40萬，咁你減5000俾我 OK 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佢預價係30萬，佢一開就開到60萬，咁你減翻5000俾我嘅，咁我都仍然係買貴噶嘛。即係我中意明碼實價就係真係呢個原因咯。其實講價你加大咗嚟講，即係嘥大家時間嘅啫，真係。對呢個同埋佢哋唔會標價啦，唔會標出嚟啦，即係任佢開啦。咁到收尾咧，我自己咧就拎住個宗旨咧，就係我覺得呢個袋我50蚊會買嘅，港幣50蚊會買嘅。即係大約20萬盾我先至會買嘅，即係或者爭少少都冇所謂啦。其實多5000盾都係多15蚊港幣啫。咁即係大約係咁上下啦。咁跟住咧到有一間咧，佢好似開我一個係40萬盾，跟住我同佢講，我已經講多咗噶啦，我好似講30萬盾嘅咋，同佢講，佢好似唔肯。咁跟住咧叫我買多個，就收尾就話買多個就肯俾我
40萬盾兩個喎，跟住收尾我話35萬盾兩個得唔得啊？咁樣，咁佢又 OK，所以我就買咗兩個係35萬盾嘅。咁同埋有啲鋪頭又好似咧冇開，即係都睇下個檔主老唔老實咯。因為譬如我另外有一個袋仔，佢收尾見我買咗兩個，佢話佢本來話要2萬盾嘅，20萬盾，跟住話10萬盾俾我，10萬盾都係30蚊個啫，咁 OK 啦。咁跟住講完價都係10萬盾，跟住另外一間咧，黃小姐想買多個，咁我就問下啦，即管佢一開就已經開我10萬盾咯。咁我都知道費事講啦，你之前都已經買10萬盾咯，係咪先？咁佢收尾平咗1000盾俾我咯，1000盾即係3毫子咁啊，即係嘥氣啦。不過叫做平咗啲俾你咁樣咯。同埋佢哋酒店嗰度咧都好搞笑嘅，唔知係咩原因啦。咁咧，黃小姐游完泳池嗰啲水之後咧，唔知係咪敏感定乜嘢啊？唔知係咪佢落啲漂白粉定係 chemical 咧落得太多定係點樣啦？佢咧話啲水乸乸地，咁游完之後咧，佢塊面咧個鼻同埋個面咧有少少紅，好似損咗咁樣。咁我本來都冇話追究嘅，我冇出聲嘅。跟住到 check out 嗰陣時咧，佢問我，佢叫我喺 Agoda 嗰度咧評分佢，咁問我評幾多分喎？仲要問埋你喎？嚟咁我自己私底下評就算啦，叫我評就係咪先？咁跟住咧又叫我評下佢喎，咁我照評啦，我話4星啦。咁佢問我點解，跟住我咪話俾佢聽我小朋友游完泳池嗰啲水好似有啲問題喎咁樣。咁佢話會叫嗰個泳池嗰啲工作人員跟進下，落chemical 嘅咧，落嗰啲漂白粉係落個份量係會唔會太多或者點樣啊，或者嗰個質量係點樣啊咁樣。跟住我話好啊咁樣，我都冇意思係想索償佢啲乜嘢啊成，因為純粹係佢問我，咁我就答嘅啫。其實顯港嗰間酒店咧，匯安嗰間酒店其實都 OK 靚嘅，係 resort feel 嚟嘅。咁咧就唔貴嘅，我哋3個人咧訂咗2間 connecting room 啊，即係1張大床2張單人床咁樣啦，connecting 嘅個 room，其實即係2間房啦，夾埋先至540蚊一晚，咁即係圍起一間房先260、270一晚啫嘛。不過都唔係大嘅，唔大嘅，但係都 OK 咯，我覺得。仲要包埋早餐，其實我都冇乜出聲噶啦。咁但係到佢咁樣講嘅，咁我咪照講咯。咁講完之後咧，佢竟然咧，雖然唔係減得多，佢都話，但係佢自己喺房價嗰度，唔係房價，因為房價我俾咗，我另外裝咗佢啲SPA 啊、按摩啊、洗衫同埋食嘢啊嘛。喺嗰啲帳單嗰度咧，佢扣咗2萬盾俾我咯。其實唔多嘅，2萬盾係咪6蚊啊？好似6蚊港幣，但係即係佢有誠意咯，佢哋即係聊表誠意咯。咁所以其實都越南人都幾我覺得都叫做幾好咯，感覺上唔會好似中國人咁樣咁呃你啊成啊咁樣咯。同埋佢哋好注重嗰個comment 啦、禮貌啊、成啊咁樣咯。咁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，呢個匯安峴港嘅行程。嗰啲有上都冇上啫嘛。我哋今日咧就嚟咗一間海鮮店，係人哋介紹嘅。咁咧呢間就好似細啲嘅，都冇乜，唔係好大嘅啫。呢間坐得唔係咁舒服嘅。你睇下，無端端又瞓緊覺嘅都得嘅。我哋晏晝嚟，不過呢間就有啲唔使斷稱嘅海鮮。咁我哋咧就主要想食啲貝殼類嗰啲啦。今晚咧先至食啲龍蝦嗰啲。我想食咩啊？我想食瀨尿蝦啊！越南興瀨尿蝦噶嘛。希望食到啦，咁我哋就嗌咗，其實唔貴嘅，呢個蜆煲都係幾多啊？當8
20幾蚊咁平？有薯條4.9薯條，呢個鳳梨鹽燒蝦菇，呢個有鹹蛋蝦。呢啲都係喎。日式鹽燒虎蝦，呢個日式燒蝦9.9。廿幾蚊一樽啫喎，係咪啊？一煲啫喎。除衫啦，係啊。又唔貴喎，片都唔係貴嘅咁就。哎呀，頭先唔記得嗌生蠔喎。生蠔唔開得㗎。熟生蠔嚟㗎，同埋熟蠔咁咪叫熟嗰啲叫生蠔啦，熟蠔。芝士焗啊，青口呢啲，佢呢啲咧就斷碟計嘅，就唔使稱嘅。細碟嘅呢啲，睇佢嗌得幾夠味。咁我哋另外嗌咗個八爪魚，嗌咗2個海膽，未食過咁樣生熟嘅海膽喎。跟住佢仲有墨魚啦、魷魚啦。飲品嗌咗咁魚我哋就冇嗌啦。哎呀，即係食鱔啦。睇下今晚有冇鱔先。有鱔食喎，頭先睇唔到添。鰻魚即係鱔喎。呢個咩都有喎。田雞啊，香港好少食，冇食好耐啦。以前細個就有食田雞，媽咪都有整。我哋嗌咗個鹹蛋黃老虎蝦，咦得嚟咯喎！鹹蛋黃老虎蝦，跟住呢啲咧都係唔係即係啲熟食啦，肉類啊嗰啲啦。平均都唔係貴嘅喎啲嘢。我哋個老虎蝦先至10萬到，10萬到係30蚊啫喎，30蚊啫喎一碟蝦，睇下有幾多先。第一個嚟咗啦，香茅蜆煲啊，香茅花甲煲，呢個係花甲嚟嘅，香茅花甲煲。呢個咧我哋係香茅椰皇咧，好味喎，係咪啊？好耐未食過蜆啊！香茅椰皇，佢係唔係香茅椰皇，香茅蜆，佢咧有少少辣，但係咧佢好香茅味啊，青嗰個叫咩啊？香茅係青檸味。lemon grass 係啊 ，lemon grass。食下咧，佢呢個唔係花甲嚟嘅喎，佢呢個係沙白嚟嘅喎。我哋佢唔知係咪幫我哋寫錯咗，不過算。花甲係長形啲噶嘛，你哋唔識分嘅咧。佢哋跟住另外咧，呢個大碟喎，呢個通菜。頭先問佢有冇通菜 morning glory， 佢又話唔係喎。跟住佢嗰個英文寫菠菜喎，炒菠菜，原來咧都係通菜嚟嘅。嚟咗都係通菜，笑死！呢個可以再嗌喎，呢個好味喎，咁少。好似圍起20幾蚊、30蚊煲啫嘛，港幣。跟住另外嗌咗2個椰皇。邊個多油啊？多油。唔係油嚟㗎，應該。呢個係海膽，葱油海膽，我第一次食啊！第一次咁樣食海膽，試下。呢個就貴貴地㗎都，呢個算係貴㗎啦，30幾蚊一個港幣。呢個係鹹蛋黃醬蝦，好冇味啊？有冇海膽喺度啊？係啊，好冇味啊？好味啊？好水粒喎，要時間食。呢個就係海膽，熟咗。冇乜味嘅，因為唔知係咪啲葱油咧同埋花生咧又有，一食咧蓋過晒啊，都食唔到乜滯嘅。食唔到個海膽乜滯，呢個鹹蛋黃蝦就真係麻麻，冇乜鹹蛋黃味嘅。個醬就都麻麻，最好食係個蜆，暫時。
同埋呢個海膽又係冇乜味，即係冇乜海鮮味咯，個海膽冇乜鮮味咯，應該話。呢個咧係 BBQ 八爪魚，不過咁細碟嘅，不過都係圍起26蚊港幣啫。試下八爪魚酥，頭先又話唔食八爪魚，而家又話試，問你愛唔愛，你話唔愛。你食腳啦，腳好啲嘅喎。你腳到唔分唔到咩？八爪魚啊嘛 ，octopus 啊英文。嚇？octopus 好冇味？好味啊！我哋咧再追加呢個，想嗌呢個蜆啦，同埋咧嗌多碟蜆啊，個蜆好味啊！咦，真係新鮮嘅喎，佢真係喺嗰度撈俾我哋嘅喎。我哋嗌咗乜嘢啊？佢撈乜嘢啊？蜆同埋魚咯，不過而家得我哋一台客啫。有魚咩魚啊？蜆啊，鰻魚啊，同埋咧呢度坐得即係普通啦，唔係好咩嘅啫，裝修得唔係好靚嘅啫呢度。同埋咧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咧，你睇下，有客喺度都可以咁樣瞓喺度嘅，嗰啲落班嘅人。啱啱咧，你有冇睇到咧 Facebook 咧有一個話大喜屋咧？香港嘅大喜屋咧，又係咧下晝嘅時間咧落場咧，有唔知係咪有個廚師定咩咧？不過佢就又係除咗對鞋啊，咁樣棟高隻腳瞓咗喺客人嗰啲座位度咧，俾人咧鬧到飛起，俾香港人影咗相鬧到飛起。而家一樣係咁啊！不過呢度係越南就冇得好講啦，同大陸一樣啦。喺大陸同埋越南見到呢啲咧係唔可以有任何投訴嘅。呢個八爪魚都 OK， 雖然細碟，但係咧幾好味，同埋食到佢有少少炭燒味，都幾香。今次真係嚟咗花甲啦，再嗌花甲啊！呢隻真係嗱有唔同嘅，頭先我係沙白嚟㗎，呢個係花甲啊。今次用咗泰式煮，可能有少少辣嘅。其實咧，本來想食呢個火鍋㗎，好似係海鮮雜錦咧，有咩餸咩乜嘢即係有啲乜海鮮都有啊嘛，起碼蝦啊、蟹啊、貝類啊咁樣。但係咧太熱啦，黃生又話唔想食海鮮，唔想食火鍋，所以咧就冇嗌到。都幾抵啊！圍起港幣70幾蚊一個雜錦海鮮煲。另外間啊，另外間啊。呢個最後一個係蠔燒鰻魚，佢寫即係鱔啊！好耐未食過鱔啊，所以咧就嗌咗個鱔。呢個貴啲嘅20.4啊，60-70蚊咯。但係就份量細啲咯，見佢得7嚿啫喎。睇下好唔好味先，好耐未食過啦。呢個鰻魚咧幾好味，不過咧佢個皮淨係啲食唔到個皮，佢真係似係生整，真新鮮整咯。淡味啲咯，不過都係炭燒咁樣嘅味咯，幾好。不過份量少啲咯，暫時都係炭燒嗰啲好味喎。佢由八爪魚啊，呢個鰻魚啊，炭燒都好味。跟住有兩個伏嘢咧，就係個海膽同埋蝦。我哋今次嚟呢間海鮮咧，就係叫呢個名。咁個店鋪嘅環境就係咁樣。佢呢度有
係細間啲咯，唔係好多海鮮。影喺度先，就係呢間海鮮。